guys，今日咧我就會今次咧就係一個新嘅係叫做 Revise 模型系列嚟嘅，今次係第一集嚟嘅。咁好啦，首先咧我就會介紹咧由日本咧親自製作嘅 Original， 即係特別嘅高達啦，就係呢一隻叫做 X Pro Gundam， 即係簡名叫做 E 高達，因為佢咧其實咧就係即係普通嘅高達嚟嘅，只不過咧佢就會有痕啦之類嘅，裏面咧就附屬咗呢個模型啦、武器啦，同埋一啲水性嘅貼紙嚟嘅。但係嗰啲水性嘅貼紙咧，佢唔係只係一張嘅，因為佢咧就除咗呢個咧，仲會分第二個 option set 嚟嘅，所以我咧就會咧之後先咧開始。咁好啦，咁我就嚟啦。首先咧就喺頭部方面啦，頭部方面咧我做得好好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因為佢係 Entry Grade 嚟嘅，即係俾你嗰啲初學者整嚟嘅，因為 HG 太人氣啦，冇辦法買嘅。首先咧，哎呀跌咗先。武器先，首先個頭部方面就係隻眼啦，我就覺得係呢個作品唯一一個失敗嘅點嚟嘅。但係然之後咧就係喺身體方面啦，身體方面咧就做咗好多唔同噶啦。由於佢係 Entry Grade 嚟嘅，但係整得都挺完美嘅，裏面咧就有呢啲線啊之類嘅。因為佢咧 E 高達嘅盒裏面都係咁嘅，我之後就會介紹啦。然之後喺手臂方面嗱，佢就可以360度無條件旋轉啦，手臂咧都能夠去90度以上嘅，可以做出唔同嘅 pose， 而右手都係一樣嘅。然之後咧就係腿部方面啦，腿部方面咧呢一度咧呢兩個咧就唔知點解係因為我想令佢做好多更加可以喐嘅，所以就變咗做咁樣啦。然之後呢一度咧都可以喐嘅，但係只能喐45度左右啦。然之後咧就係隻腳啦，隻腳咧可以差唔多135度嘅，但係前面咧就唔係太得啦。然之後腳嘅方面啦，佢就可以嘅，但係由於佢係 Entry Grade， 唔可以轉太多嘅。然之後咧就武器方面啦，武器 set 咧就裏面咧就充咗，裏面咧就有一個背包啦，然之後2把激光刀啦。但係咧由於咧我咧就冇激光刀嗰個刀 parts 住嘅，我之後就會去嗰度去攞一個激光刀 parts 嘅。然之後有把光速步槍啦，由於佢光速步槍咧係咧就真係改嘅，但係佢咧嗰啲 parts 都係好細緻嘅，然之後個盾牌啦，問題係好似冇乜分別。然後好啦，咁呢一隻高達咧就搞掂嘅，但而家咧我就嚟到去 option set 嘅方面噶啦。而家咧就到 option set 啦，裏面咧就分別會有本體啦，然之後就係盔甲嘅，推掌嘅咧喺身體方面咧就只係咧係俾 E 高達嘅啫，腳都得嘅，但係腳方面咧，除咗呢一隻之外咧，其實都仲有嘅，比如呢個 Force Impact Gundam 啦，佢係可以嘅，但係我覺得咁樣呢個形態好啲啦。佢呢一度呢個位咧其實都可以裝嘅，只不過會有少少難度咯。你可以揾下呢一啲腳嘅，除咗呢一隻咧，都係有其他系列，其他都可以嘅。我雖然未試過，但係呢一隻應該可以嘅，就係佢個名就係叫做Build Strike Gundam XG Galaxy 嚟噶啦。佢咧就係 Entry Grade 嚟，都係 Entry Grade 嚟嘅，可以用嘅。但係呢一個背包咧其實唔係附屬品嚟噶，係我買噶，所以唔使得。
擔心嘅。呢一個咧嘅腳部咧都可以裝嘅，只不過咧呢一種類嘅咧唔會嘅，因為係我自己添加嘅，應該會有第二種類嘅，所以佢咁樣應該都裝得到嘅。除咗呢一啲之外咧，應該仲有可以有 Freedom Gundam 啦、Rising Freedom Gundam 啦之類咧都可以用嘅，但係咧唔可以，除咗呢幾隻之類嘅咧都唔可以用嘅。除咗呢應該 C 系列嘅腳部都可以用嘅，但係咧盔甲方面咧，除咗隻 E 高達之外咧就唔得噶啦。裡面咧雖然有 HG 同埋 Anti-Gray， 但係 Anti-Gray 係比較平啲嘅，同埋喐動性都比較好嘅，所以 Anti-Gray 係真係一個唔錯嘅。但係 HG 就好似有啲貴啦，唔好講住啦。首先咧就睇下，然之後首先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背包啦，飛體嚟嘅。呢一個咧就係喺呢一度咧就會送咗個背包嚟嘅，係喺呢一度嘅時候咧係可以裝嘅，但係我未拆開個背包，所以我之後會拍個過程先㗎。然之後之後就係盔甲方面，呢一度咧係裝嘅，但係有少少麻煩，但係我都會幫手裝，都會裝嘅。裏面咧盔甲方面啦，呢一邊係後面嚟嘅，所以係冇乜書，即係嗰啲貼紙嘅。但係呢一度咧有貼紙之餘咧，仲有水嘅貼紙啊，唔好意思啊，有啲散光啊。首先由呢一邊去睇下先，呢一度咧就係佢裏面就會寫住 OIC 唔知乜鬼嘢嚟咯。但係然之後就係貼紙方面嚟㗎啦。你知唔知你好靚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用，其實因為我係黐咗貼紙之後用牙籤去到刮下個空隙，所以令到好似有閃結晶咁款嘅原因咧。其實如果咧你買 HG 嘅話咧係唔需要咁麻煩嘅。背脊方面咧係呢一邊係冇水性輸料嘅，但係呢一邊咧都係有寶石化嘅輸料嚟嘅。再睇埋第二個位方面啦，呢一度咧就係有個叫做唔好意思 RX-78 Project FOOIE 唔知乜鬼嘢，然之後除咗呢一個 shield 之外，其他都大部分一樣噶啦。然之後咧就係腰部所用嘅位置啦。呢一度咧左邊咧係冇 shield，但係右邊係有嘅，係因為係 Gundam Ultimate Terminal 嘅。背脊方面咧就係咁嘅，但佢因為咧呢一啲部分咧係攞嚟同 E 高達一齊合體嘅，所以會有呢一啲啦。然之後最後咧就係腿部嘅，等先打。Booster 方面啦，Booster 方面咧就係都係俾 E 高達嘅，但係我啱啱講咗啦，除咗 E 高達之外咧，可以以 C 系列或者 Gundam Builder Fighters 嘅一部分系列，即係 Builder， 例如 Build Strike Gundam 啦，或者 Build Star Build Strike Gundam 啦，再或者係 Build Burning Gundam。Build Burning Gundam 咧，我係冇買，所以我係唔知道嘅。如果你哋都可以試嘅。然之就係咁樣啦。再喺後面方面啦，後面咧係會有 booster 嘅，然之後裡面可以裝落去嘅。咁好啦，咁我哋就實施下合體過程先啦。首先咧就將盾牌、武器同埋背脊嘅 backpack， 你可以首先拆咗激光刀嘅，然之後可以攞嚟拆開咗先，唔得，攞模型剪，我真係要攞模型剪，太難拆。OK， 就變咗做咁樣嘅狀態先啦。然之後咧就要咧將呢兩個 part 分開一半，即係咁樣啦。但係黑色嘅部分咧，其實去左邊定係右邊都冇所謂嘅。然之後咧，揾好咧個 shield 嗰個位啦，然之後就將佢裝上去啦。喺背脊度咧，你就要揾翻後面嗰個位啦。喺呢一度咧，就將佢咧裝翻佢啦，咁就 OK 噶啦。地面咧都係一模一樣嘅操作方式嚟嘅。
接下嚟咧就係腰部方面嚟㗎啦。其實咧佢咧呢一個黃色片咧係喺上方移動嘅，但係我為咗咧可以快啲幫拍到變身完嘅形態咧，我就已經變咗做咁樣啦。一開始條片其實都係咁樣嘅，然之後咧就將呢兩個裝落去啦。要小心啲，如果你想砌嘅話咧，你可以將呢一隻手指托住佢，然之後將嗰個 part 插入去，再咁樣按實，咁就可以搞掂。第二邊都係一樣嘅。其實咧嗰個 part 咧，其實呢兩個位咧，其實係唔可以兩邊都動嘅。但係我而家就拆咗個位，所以令佢可以兩邊移動啦。腳方面咧，你可以有兩種裝方式。第一就係咁樣，然之後就喺度咁樣裝落去，咁係會簡單啲嘅。但係咧但係爛嘅機率咧就會高少少嘅。然之後第二種機率就係將呢一個拆開，然之後再將呢一個位拆開，將佢擺去呢一度個位，然之後再將呢一個擺喺度踏落去先，然之後搞掂完之後咧就可以直頭咁樣撳落去嘅，咁樣咧係比較安全嘅，但係就會費時間啦。然之後咧就最後係個背包位啦，將佢呢一個 part 啦同背脊連埋咧，咁就 OK 噶啦。但係咧，如果你想咧要嗰兩把光速軍刀，等陣先，我揾下先。好啦，然之後咧就其實你可以將呢兩個放入去嘅，但係咧由於咧E高達，跌咗。但係由於E高達裡面嗰個畫面咧係冇任何咧裝光速軍刀嘅地方嘅，所以咧你裝定唔裝都冇問題嘅。所以我今次咧梗係裝啦，唔裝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唔係太好啊。將呢兩邊撞線，其實邊一邊都冇所謂嘅，但係咧有一邊係長，有一邊係短，所以可以咁樣係比較好啲嘅。裝落去，然之後再放入去，唔好再甩配件啦，再甩配件我打有啲難砌，得 OK。然之後就咁樣咧就變咗做 E 高達盔甲形態嚟噶啦。首先可動方面同 E 高達都係一樣嘅，但係裡面咧就會有多咗盔甲啦。然之後咧呢兩隻手臂，唔好意思，呢兩隻手臂係可以用嘅。然之後咧就腳部方面都係同 E 高達一樣啦。然之後其實咧裡面咧係有武器類嘅，分別有兩種。呢個就係熔接槍啦，係攞嚟熔接着劑咁款嗰啲接着槍嚟嘅。呢一種係射擊形態啦，但係唔知裝呢一個線咁嘅係有乜鬼用啊？然之後咧第二種咧，跌咗。第二種咧就係呢一種形態嚟嘅，呢一種形態咧係攞唔到嘅，但係可以由呢一邊個位去裝響呢一度，係要由尖頭個位向上裝，咁樣咧就搞掂啦。熔接槍咧你可以兩種裝嘅，只不過會有啲奇怪啫。我首先借用 Star Build Strike Generation Boost Pack 借嚟嗰把線借嚟嗰個光刀嗰個嚟借用下先，因為佢嗰邊冇光刀。首先呢兩邊開始突然之間卡住，因為情路好。首先咧就呢兩方面咧就有兩把光速軍刀，我已經講咗話借咗用先啦。然之後呢一度咧裝響佢嘅手位度嘅，跌啦，唔緊要，先裝咗佢先。呢兩把係可以由 Oh my God， 整翻好，由背包裡面可以攞出嚟嘅。
呢兩把光速軍刀，等下先，有啲。但係咧，首先咧就唔好亂咗個位先。等我陣先，我唔記得咗講啲乜。咁好啦，咁我去咗第二個先，等到我想起咗為止先再講咯。係諗到啦。首先咧就咧盾，你除咗呢一啲都可以試用盾牌或者槍嘅。槍咧就容易嘅，但係盾牌咧你就要拆開呢一個咯。咁樣咧就係唔符合萬博機器人嘅。但係如果你裝響呢一度咧，咁我就覺得咧係建議嘅。同埋關於背包方面啦，背包咧有呢一種兩個 booster 嘅，而我用嗰個咧係只係得一個 booster 嘅，兩個 booster 咧係 E 級高達嚟嘅，而一個 booster 咧就係咧呢一個 option set 嚟嘅，所以咧建議唔好撈亂。然之後咧就講下腳部 option set 同埋背包方面先啦。先我咧就會以 Force Impact Gundam 嚟試嘅，因為佢咧係我第一個發現可以通用嘅系統嚟嘅。佢背脊咧，由於咧佢個背脊嘅背包咧係用飛機嚟到整嘅，係呢一個啊，但係背包形態我揾唔到，所以揾到。背包形態係咁嘅，飛機唔係嚟㗎，係只有呢一個白色嘅唔知乜鬼嘢嚟㗎啫。但係咧，雖然咧同萬博機器人咧個背包係一模一樣嘅，但係裝咗佢咧會有少少散落嘅，所以我建議咧你就買一個 option set 再加埋 N Plus Gundam 都得嘅。然之後咧就講於解裝着嘅方面先啦。首先將個背包拆同埋個支架拆咗先啦。佢因為由於係只一隻腳嘅，雖然咧都係嗰種方法嚟嘅，但係咧呢一種咧強行即係強行插落去咧嘅機率咧得好少嘅。我係唯一一個到而家一下都冇斷過嘅人嚟嘅啫。首先咧就將呢一個位擺喺度，點解要擺喺呢個先咧？就係因為佢哋呢度嘅 booster 咧係阻礙住強行插入嘅，所以就將佢擺喺度先咯。然之後再將佢插入去，唔係好似有啲唔係太合適，但係搏一搏。OK， 然之後將佢放入去先。哎呀，攞咗。搞掂嘅，但係建議咧強行插入去咯，咁樣會有啲鬆。其實，然之後咧，可以加埋嘅高達咧，應該係只係得元祖高達同埋 Build 系列同埋 Seed 系列呢三個系列嚟嘅啫。我就試下先啊。首先 Seed Free Gundam， 唔係 Seed Free Gundam， 係 Free Gundam。我擺嚟睇下先啦。腳咧就咧腳咧就唔係太 OK， 因為佢呢一度有個位阻住咗啦。但係背包咧就反而 OK 喎，我又唔知道點解啊。所以你呢一個買都得嘅，但係呢一個部分係我改造嘅，唔好介意，唔該。等陣先嚟個提示先啊！我發現咧 Build Strike Gundam XG Galaxy 咧唔可以用背包嘅，只能用腳㗎啫，或者腳都用唔到啩。所以應該只係得 Seed 系列係可以用嘅。咁咧，今次條影片咧差唔多啦，下集再見，拜拜。